大家好啊，貓貓 Lady 喺將軍澳寶林嗰度第一期嗰度呢，商場開咗間賣花生啊、瓜子啊嘅鋪頭啦。咁呢間呢，就係奇王花生啦，個名叫奇王花生。咁我冇記錯，好似上一次行過去深圳上高呢，都好似有呢個鋪頭開嘅。咁可能佢落嚟香港呢度開咯。咁今日就開咗啦，咁過去就見到佢開咗啦，都好多人去睇去試食啦。咁佢賣嘅都係啲瓜子啊，有啲係芒果乾啊、瓜子啊，有啲杏寶肉，係啦，杏寶肉。咁瓜子都好多種啦，有啲係嗰啲叫奶油瓜子都有啦。咁佢都俾人試食嘅。咁同埋呢啲係嗰啲芒果乾啊，有啲係啲酥嗰啲叫唔知係咪魷魚酥嚟嘅咧？係啦，咁佢都好多客去睇啦，同埋整咗出嚟俾啲客啊試下食啊咁樣咯。咁大家有時間可以過去睇下啦，係啦，睇下有咩小食買啦。咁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